有冇請補習？小學嘅時候，小學其實係冇請補習嘅。你仲記唔記得佢以前咧邊科比較差？其實我就冇刻意話即係邊方面話差性嗰啲，因為一直嚟講都係唔需要我哋好擔心。歡迎嚟到 Anita 媽媽日常啊！咁咧今集咧我哋開新節目啊，就叫做咧成功爸媽大分享耶！喺我身邊咧就我哋第一集嘅主角咧就係 Alan 啊，你好 Alan。你好你好。話明成功爸媽啦，咁其實咧因為我喺即係商會當中識咗好多好犀利嘅爹哋媽咪，我點解咧？因為佢哋啲仔女咧長大成人啦，跟住咧入咗好好嘅學校啦，或者有好好嘅職業啦，咁所以我都好想係透過呢個節目咧，就係同大家分享下，其實你哋呢啲成功父母咧係點樣去培養即係小朋友。咁Alan 咧本身就係空氣淨化機嘅日本牌子嘅香港總代理嚟㗎，係咪啊？其實唔係日本牌子，係一個美國註冊專利嘅。日本係全球即係賣得最好嘅，因為佔據嗰個市場嚟講係最大咁樣咯。明白。咁所以我同 Alan 係喺商會認識啦，咁佢嗰個機又好好嘅。咁跟住咧。我都見過佢個女2次啊，就係因為喺商會嘅活動啦。咁其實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女女係依家大概幾多歲？佢依家最新嘅發展係點樣嘅？咁我女女咧就而家就20歲係啦，啱啱咁啊大學2年班啦。係啊，今年 Year 2咁樣啦。咁佢就喺中大就讀medical 嘅。咁佢係咪考試好高分先入到啊？其實由細個係啦，小學、中學咁樣都係名列前茅嘅，可以咁講係啦。頭10定頭3嗰隻？頭3啦，係啦。哇，好犀利啊！小學、中學都係頭3。係啊，英華女校。係英華女校考前3名喎，好犀利喎。環境其實都係好重要嘅，係啦嚇。咁由細到大咁樣咯，你好似小學咁樣，你好似自然咁樣，就一個好嘅小學咧，可能係升上一個好嘅中學嗰啲咁樣。所以你認為幫小朋友揀間好學校係重要嘅？當然重要啦，呢個係啊，因為個環境嚟講，同埋佢身邊周遭嘅同學仔，其實都會有好大嘅影響。譬如你揀小學、揀中學，當年你記唔記得你嘅部署同策略係點啊？其實就都冇乜話特別嘅部署性嗰啲咁樣，咁都係即係自己心目中覺得好嘅學校，咁幫佢爭取啦。因為小學嚟講，一定係家長去幫佢去籌謀噶啦。咁我哋就係都係好基本嗰啲咯，即係都唔係話要係啲名校啊或者咩性，最緊要係即係譬如你近屋企咁樣，唔需要再係即係舟車勞頓啦。咁多啲時間係俾個小朋友嚟講係可以參與課外活動啊，盡量係去多啲去發掘一啲嘅佢自己嘅興趣啊。係啦，咁亦都有多啲時間係喺學校同啲係咯，即係同學啊有啲 interaction 啊，參加多啲活動啊，發展多啲興趣啊。係啦，咁佢如果天生嚟講一個好嘅材料嚟講，其實就再加埋呢個有一個嘅環境嘅影響咧，周遭嘅朋友嘅影響嚟講，咁亦都可以係一個相得益彰嘅。個小朋友嘅專注咧，係你覺得係天生嘅定係你後天去培育佢出嚟嘅？我覺得。後天覺得係更加重要咯，我覺得就。你點做啊？當年。咁譬如由佢幾多歲開始，你就慢慢去做呢樣嘢咧？由佢幼稚園嘅時候，可能已經係可能係參加啲活動性嗰啲，咁佢有興趣咁啊 keep 住係去俾佢去做咯。咁相對嚟講，如果我個女嚟講咧，其實就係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持之以恆咯。即係無論你學任何嘅嘢咧，你都係要一個持續性咯。就唔好話即係3分鐘熱度嗰啲咁樣咯。佢要 keep 住咁去做。佢學乜嘢㗎？當年都有試過係學跳舞啦。彈琴啦，咁呢啲都好基本嘅。如果女仔嚟講，咁有啲運動嘅都有嘅，咁睇下佢有邊啲嘢有興趣，咪 keep 住去學咯。咁佢接受得到嘅，咁我繼續學咯。係啦，咁持之以恆嘅話，咁如果佢揾到佢嘅興趣，亦都揾到佢嗰個嘅係啦，即係會有啲叫做咩一路好就會一路好嘅，係啦。咁佢 keep 得到嘅話咧，其實就係一個好嘅一個培養咯。係啊。咁你當年咧點樣分辨佢究竟係覺得嗰樣嘢係佢覺得辛苦唔去啫，定係佢要堅持去做？因為譬如當啦，你俾咗4樣嘢佢學，咁咧佢就可能最後有2樣佢係講中意啦，但係另外2樣其實你覺得學落去係一個好嘢嚟嘅喎。譬如你多啲學跳舞，可能將來對你嘅體態發展都有好處啊。第一個女話唔係，我唔想學啊，乜原因？你係點樣同佢選擇咁樣去持續發展佢嗰樣嘢？
都係就翻佢，咁佢接受得到嘅，而時間上面我哋允許嘅，咁咪盡量去配合佢咯，係啦。咁如果佢冇即係冇一個嘅抗拒，咁會 keep 住咁做嘅，咁亦都係有成績嘅。明白。咁佢自己都會係覺得係有啲叫做咩啊？有成績，會係有開心噶嘛？有滿足感。係啦，有滿足感咁樣，咁會 keep 住去做咯。咁邊一樣興趣佢係一路 keep 住㗎？一個就係琴啦、鋼琴啦，另一個就係跳舞啦，都係一級一級咁樣係循序漸進咁樣咯。佢學鋼琴嘅期間咧，有冇講過難啊、想放棄啊嗰啲嘢㗎？你印象中？都好順利，係啊，咁因為可能亦都係揾啱老師咯，係啊，你係上門教定係去琴行？早期嚟講係琴行，自己屋企亦都有一個琴喺度嘅時候咧，咁就會密啲嘅話就會係啦，即係屋企咁樣咯。喂，咁嗱好啦，咁去到小學啦，咪有呈分試之類嗰啲嘅，仲記唔記得你係點樣去部署？即係譬如每日放學係點樣去學習嘅咧？佢自主做功課定係你請補習定係點樣咧？其實我哋就冇話好刻意咁樣係去即係做呢啲功夫嘅。咁一方面係學校嚟講有一個好嘅環境咧，佢周遭啲同學仔咁都會係有一啲嘅叫做大家會係會相互影響咁樣啦。咁如果周遭嚟講個環境嚟講係有一個嘅良性嘅一個競爭喺度嘅話咧，其實個小朋友都會係一個正常咁樣嘅學習咯。咁你如果有一間好嘅小學咁樣，咁你自然如果你喺嗰個學校入邊做得好嘅話，你基本上咧去到中學嘅話咧，亦都係好自然順暢嘅一個嘅補習。咁so far嚟講，我都好幸運啦，我太太都係做教師嘅咁樣係啦嚇。咁佢其實係講佢自己都本身都好忙嘅嚇。咁我可以做嘅地方嚟講，我盡量係同個女嚟講多啲嘅互動咯，係啊。咁有時間嘅話，我有陣時可能都湊佢出入啊嗰啲咁樣，因為我自己本身嚟講係做生意嘅，咁個時間上面嘅安排嚟講係相對嚟講係比較彈性，係比較彈性嘅，係啊。咁呢樣嘢嚟講就即係各司各職啦。係啊，要拆開少少啦。其實阿 Alan 嘅生意真係做得唔錯，因為佢嗰個機咧係好好啦。所以譬如有啲醫院啊、一啲公營機構都有用啊，醫療級數啊。部機咧係拉出嚟嗰個濾網咧唔使買，唔使再換㗎。你洗下個水咧，係啊，即係用水洗個濾網，擺翻落去就用得㗎啦。你咁好做我哋第一集嘉賓，我點都要收埋你啲嘢嘅。大家唔好介意啊，我哋真係都真係認識下啊嘛，係咪先？佢好清楚。係啊，咁好啦，咁呢個。有冇請補習？小學嘅時候，小學其實係冇請補習嘅。小學冇請補習啊，咁好啊！因為我覺得嚟講，其實喺小學階段嚟講，其實最重要都係個小朋友嚟講係參與多啲活動，開心係一個唔需要話喺功課上面咧係好 push 咁樣咯。你仲記唔記得佢以前咧邊科比較差？其實我就冇刻意話即係邊方面話差性嗰啲，因為一直嚟講都係唔需要我哋好擔心係喺成績方面成嗰啲咁犀利嘅，咁你係咪嗰啲咧由細就俾好多書去睇，所以令到佢咁可以超前學習咧？會唔會係㗎？睇書都係好重要嘅，因為如果喺小學階段嚟講，其實佢哋學校嚟講都注重呢個閱讀嘅一個培養嘅。咁無論係小學又好，去到中學階段，其實都係嘅。係啦，即係一個閱讀嘅興趣嚟嘅，其實都好重要嘅。好，咁嗱，你個女一路就讀書都唔錯啦。咁有冇試過即係青春叛逆期啊？有邊段時間特別唔想讀書，或者你難啲駕馭到佢嘅性格嘅時段啊？呢樣就反而係少啲喎。最多都係因為佢上到中學嘅時候咧，以前嚟講你小學嘅話咧係接觸，即係同我嘅嗰個嘅溝通啊各方面會係比較多啲嘅。係，因為可能女仔啦，咁去到中學嘅話咧，其實好似阿兄台咁講係，去到青春期性嗰啲咁樣樣咧，咁就慢慢去到中二、中三嘅話咧，慢慢其實一路退。即係可能你父親嘅角色嚟講，可能相對於母親嚟講，可能係褪，即係冇咁多接觸啊。哦，係啦嚇。咁你個心情好失落啊？定係都有啲失落嘅。如果作為父親嚟講，咁又係冇得攬。係啊，係喎，係咪去到10零歲咧，個女唔會攬你㗎啦？係啊，所以要好珍惜係真係小學階段。哦，即係佢就除咗話關係冇話好似以前爸爸跟住坐膝頭嗰啲啫，咁但係佢都係一路都係乖嘅，都係冇乜嗰啲反叛。冇錯。哦，咁我諗可能你同你太太都係脾氣好好啊，性格隨和嗰啲，咁佢都耳濡目染啦，會唔會咧？我哋冇話好刻意好 harsh 咁樣去 push 個小朋友嗰啲。係啊，
一路都係好順勢啦，其實都係順勢而為。好啦，咁去到真係要選擇人生未來嘅即係職業咁樣啦。其實係你個囡囡咧，由細到大話立志想做醫生啊，定係佢去到考 DSE 好高分，跟住佢就入最即係高學分嘅科目，最熱門嘅科目咧？其實就佢嗰陣時係考 DSE 咁樣，咁去報嘅即係科目啦，即係大學要揀咩科目嗰啲咁嘅樣咧，其實我哋嘅參與度係好少嘅，係啦。咁我最大嘅參與度就喺小學嘅嗰個揀中學嗰個階段，去到即係揀科啊，或者係喺大學或者係喺去中三係嘛，中三要揀嗰個嘅理科啊、文科啊，或者係即係有啲咩科目嗰啲咁樣樣，咁嗰啲嚟講，我哋其實個參與度都唔高嘅，所以係可能係即係俾一啲意見，咁睇翻佢自己嘅成績，都冇話要刻意啊，咁我要讀咩科目啊、咩性嗰啲咁樣樣。你仲記唔記得佢細個立志做咩啊？或者佢以前你未知道佢依家想做醫啦？以前佢一路話自己嘅志向係想做咩？都冇話特別話要做啲乜嘢嘢性嗰啲咁樣樣。咁因為本身嚟講，我哋亦都冇請工人嘅。咁我由細到大咧，其實都係係啦，即係我爹哋媽咪幫手嚟湊個女嗰啲咁樣樣。咁去到可能佢都有受到佢哋嘅影響嘅。咁因為老人家嚟講，去到一定年紀咧，會有啲病痛啊，或者咩性嗰啲咁樣樣。咁佢覺得嚟講係，亦都係佢，因為佢都係讀緊嗰啲相應嘅嗰啲科目啊、理科啊性嗰啲咁樣樣啦。咁成績方面都係喺呢方面嚟講都係都 OK 嘅嗰啲咁嘅樣咯。咁佢揀嘅時候其實都冇話，因為唔知道自己嘅成績如何噶嘛。咁都會有一個咁樣嘅 challenge 去嘗試下。咦？咁呢個係佢入到醫科咧，其實個分數大概係要點樣？如果佢當年入醫科嘅話，我聽到佢講咧就DSE 35分以上，咁你先至可以係入啊。咁佢本身嚟講咧，其實佢亦都喺學校入邊咧，校長推薦嘅嗰個，已經係有一個保底啦。你可以咁講啦，因為校長推薦嘅話，全學校好似得一個嘅啫，係一兩個嘅啫，一兩個嗰啲咁樣樣啦。咁如果差唔多嘅時候，即係如果孖轉路嗰啲嚟講咧，可能係亦當然都要分達到嗰個要求啦。如果話相差可能係少少嘅，咁佢可能多一個機會嗰啲咁樣樣。咁佢 so far 出嚟講，佢都係喺嗰個最低嗰個入學線嘅以上嗰啲咁樣樣。係啦，咁去到36分定係35分嗰啲咁樣樣。好叻，係啦。咁勉強可以入到啦，你可以講。入到就好啦，試下。因為有頭先我講嘅，佢周遭個環境其實係好重要。咁無論佢係小學嘅同學，或者中學嘅同學，其實都有唔少係入到醫嘅，因為佢去到中大嘅時候咧，其實就又見翻晒嗰啲小學嘅同學。又介唔介意講下你小學到邊間啊？小學佢係大角咀天主教係啦，新係啦，海帆道嗰間。都係啲老牌嘅學校啦。以前喺嗰個大角咀殯儀館附近嘅，我記得舊校係啦，都係個老牌學校。新校就喺海濱出邊咯，係啦嚇。犀利啊！所以咧，真係揀個好嘅環境 ，Alan 就覺得係重要嘅。咁所以就總結啦，第一要即係喺升小學啦，同埋升中學咧，父母唔好懶，唔好隨遇而安喺呢個角度。第二就係好重要，係要培養小朋友要有持之以恆嘅心態啦。係學一樣嘢就要堅持落去啦，係咪？第三就係咧，當然要好似即係阿 Alan 同埋佢太太一樣啦，即係一個好嘅家庭氛圍咧，嗰個小朋友個氣質出到嚟都係唔同。因為我見過佢女兩次咧，第一次我好深刻印象就係佢去一個義工活動咧，好乖乖女，好樸素。係啊，真係唔係嗰啲染晒金毛着露臍露手臂，唔係嗰啲啊。個樣望落係乖純嘅。係啊，咁希望佢咧越做越好啦，成為一個好好醫生啦，幫助到更多人啦。咁亦都希望咧鏡頭前嘅觀眾啦，你都係爸爸媽媽啦，咁亦都係即係發揮你子女所長啦。即係平時亦都係家庭教育非常之重要嘅，培養一個好嘅小朋友出嚟，佢長大之後咧就會成為呢個社會嘅棟梁啊！都係希望即係我哋都可以做到呢樣嘢啦，係啊，持續為社會做貢獻啦。好啦，咁我哋今集就傾到呢度先啦。咁好多謝晒 Alan 你嘅分享啦，多謝你。咁就期待之後咧會請到更多成功嘅爸媽上嚟同我哋做分享。Thank you， 記得 like 呢個短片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多謝晒大家，多多支持我哋。Thank you， 拜拜。We love our pets, but let's not kid ourselves. Pets come with allergies, odors, dander, fur, hair, and a whole lot more. You and your pets deserve more than just any purifier. That's why we built AirDog P50.
the first pet air purifier of its kind. First, a 360-degree pre-filter catches hair, dust, and dander before it spreads. Then TPA Halo Green Tech zaps and deactivates those tiny harmful particles. The collecting plate pulls these particles out of the air. The air passes through activated carbon to capture odors, and a photocatalytic filter to remove any that remain. It gets better though. The P50 filter is hand washable. You don't need to get a subscription for those costly replacement filters every 3 to 6 months. It also comes with a real-time AQI monitor, and it cleans a 1,200 square foot area in 1 hour. AirDog P50, the best air purifier for pet owners in the world.